賽馬謝飛陪你起飛。Hello，大家好，我係謝飛。錄呢段影片嘅時間呢，係2026年3月7號星期六嘅晚上啊。今日嘅標題就係呢個叫做靚仔民堅賀壽寶馬，就講呢個2026年3月8號星期日嘅田草師同埋呢個泥地嘅賽事啊。呢個賽事嘅特性都係啲後上馬都係比較有利嘅。好啦，咁我哋回顧翻上一次3月4號嘅心水啦。其實我上次都做咗兩條片，一個叫做賽後花生啦，一個就係好似呢個影片嘅心水分享。我就睇咗呢，就其實好似大家對賽後嗰個花生未必有咁有興趣，或者可能大家係有興趣將兩段片嘅影片夾埋一齊。咁如果係咁樣嘅話呢，咁我就賽後花生暫時唔做住啦。到未來如果譬如話夠訂閱人數，就可能直播做啦，或者睇下大家有啲咩想講嘅時候，我先再做啦。咁都係嗰句啦。咁就做呢個頻道目的都係希望大家多啲認識賽馬同埋遠離賭博嘅。咁亦都係我經常講就話，如果你哋第一次跟我買嘅天火同人位置買完之後，以後都唔買呢，就保證賺錢啦。隨着呢個咁多次嘅累積呢，啲心水都係中唔到嘅。啱啱貼嗰個叫做飛馬座啊，一 win 三批，就其實都諗住都幾穩陣啊。臨場落雨啊，同埋布文個騎法就唔係好有積極，結果唔係咁好彩啦，就跑咗第4名。當然如果你哋聽我啲心水逐隻分享嘅馬呢，其實福星小子啊、勇霸龍啊，我都曾經提及過。如果落雨呢，都好有利嘅。但係因為我以揀咗心水為準，所以我就唔可以話我都有提及過講過。如果唔係呢，咁你隻隻都講過，隻隻都中，咁就唔可以咁樣嘅。賽後報告都好簡單啦，就話大部分路程都係冇遮擋下喺外搭跑啦。我見就可能第一可能落雨有啲影響啦，第二其實大家見布文其實都唔係好咁積極啊。所以呢隻馬都係備忘嘅。相信呢，下一次呢都會翻本嘅。喺我個人嚟講，其實就禮拜六日我係會忙過禮拜3晚嘅，所以呢，我準備嘅時間就可能冇禮拜3晚咁多，但係都係嗰句啦。中啊中，唔中就唔中，同埋都係嗰句啦。其實最好都係唔好買啦嚇，即係都係嗰句，你第一日跟完以後唔買就保證贏錢。如果大家都係由第一次跟到第6次，咁你發現啦，而家我哋嘅總結餘得返140蚊都幾心痛啊，輸咗60蚊啊。所以嘅話，如果大家見到嘅話，可以話其實都係忍下手唔買啦，或者好似都係想參與少少，咁就真係買少少啦咁樣啦。心水分享嘅呢，就係呢個第3場2026年3月8號星期日嘅4班全天候泥地嘅賽事1200米啊。泥地嚟講呢，我以往呢，即係講緊好多年前呢，即係比較年青嘅時候呢，其實我就唔係好準嘅。反而我就係近呢幾年睇翻賽馬呢，其實我泥地嘅情況都叫做還可以嘅。還可以意思即係話要揀隻三甲馬都係我自己計過，多數都有錢收，或者都試過有一次買個過關呢，即係買咗80蚊，我係貼喺啲群組呢，就80蚊中萬幾蚊。呢個稍後再分享。當然都係都係純粹運氣同埋符碌啫，所以就都係建議大家少注啦。都係嗰句啦。每次買馬都係我會建議係睇速勢圖啦。速勢圖呢，就見到呢，嗱，零零舍舍先講就呢個飛來霸。其實飛來霸個前速都唔錯噶。好可惜就係呢，上次落咗飛搶放啫嘛，埋尾嗰度爭少少，可能嫌放快少少。今次其實呢場馬唔係咁多快放馬，雖然前一次曾經跑過跑第8嘅，但係今次喺步速嘅情況下，如果冇乜馬燒佢嘅呢，其實我覺得飛來霸都係有機會。所以如果揀呢隻馬嘅話呢，我建議都可以做一個配腳嘅參考嘅。好啦，跟住數落啦，就叫做喜樂之星啊。我唔知係咪同呢個叫做喜利之星有關係。如果喜利之星就好強啦。上次跑1000就好似冇乜表現，跟住都好似冇乜試啲泥閘嗰啲，所以我諗呢隻馬暫時都係觀望住先啦。雖然係打住黃牌嘅。
好啦，數學啦，咁其實呢場最強嘅實力，我覺得係呢隻11號嘅起舞飛飛啊。咁其實幾次呢都係何澤堯跑，我成日講何澤堯就係今年呢係一個叫做港版嘅艾杜啦。港版艾杜就係明明其實個騎師又唔係好渣，隻馬又唔係好渣，硬係發揮爭少少，爭少少嗱。上次呢個係其實大家都見到嘅，去到末段呢，隔離入邊嗰隻梁家俊呢就騎到甩晒碌。阿何澤堯輕輕一推，咁結果呢，梁家俊嗰隻贏阿何澤堯呢隻馬贏個鼻啊！咁今次換咗艾少禮嘅話呢，我覺得呢隻其實都係三甲比較穩陣，所以我相信大熱門嘅話呢都比較合理嘅。咁所以，但係我呢場唔係推介呢隻心水，所以呢隻嘅話呢，我會建議係做一個配腳啦，或者係二重彩嘅複式馬膽嘅。好啦，咁今次外碟嘅呢就係12檔嘅顯勝高升，今次就係由梁家俊就轉咗呢個潘頓啦。咁就係頭先真係講啦，呢一對馬顯勝高升同埋起舞飛飛。如果今次兩隻馬揀呢，我會揀係艾少禮嗰隻起舞飛飛稱先嘅個原因，第一就係艾少禮嗰隻117磅啦，顯勝高升就135磅啊，咁啊讓啊艾少禮好多磅，呢個第一啦。咁第二呢，就係首先就係講嘅，咁末段啊，梁家俊其實都好搏命，騎到盡，騎到好辛苦先第三，何澤堯就輕輕一推，咁就變咗啱啱緊頸第四啊！咁你兩個情況下，艾少禮其實同潘頓嚟講，我覺得個騎功唔話爭好遠嘅情況下呢，同埋好多時上次譬如之前有隻叫暴風雷，潘頓騎咗好多次都唔掂啊！一換艾少禮就贏打搭贏添，所以佢話艾少禮其實唔會比潘頓差，一定比何澤堯好。咁當然啊，顯勝高升都係加強咗潘頓啦。咁但係十二檔嚟講，咁泥地12檔其實冇乜嘢嘅，隻馬識跑泥地都唔係一件壞事嘅。咁所以如果兩隻馬嚟講呢，我會揀起舞飛飛先嘅。咁所以顯勝高升臨場如果太熱嘅話，我諗會暫時呢場我唔會揀住嘅。好啦，跟住數落就係呢個6號馬嘅火神神樂，咁就黃金一檔。咁其實火神神樂跑泥地係唔錯嘅，咁但係近呢幾次都真係跑得比較差，同埋唔係艾少禮，即係蔡明少啊，都仲未開齋嗱，韋達都開咗齋。咁兩個揀嘅話，我諗呢隻唔會要住啦，即係除非等下蔡明少有翻啲表現先，所以呢場我都係唔會要住嘅。好啦，好落就係呢個開心5月啊，咁啊，布文潘頓換布文其實就麻麻地嘅，即係除咗係嗰個君子傳承贏過之外，布文真係都有時唔敢講啊，佢認真有心機就真係一外踏一衝就贏，佢呢有冇心機呢，就無端端會走裏邊或者甚至塞車，所以。呢隻馬開心5月，咁泥地都係淨係一次上命，咁呢隻我諗都磅又比較重，我暫時都係唔會要住先呢隻馬。好啦，咁跟住就係1號嘅暴風之子，咁啊啱啱3月4號跑完，啱啱嗰場落雨，咁啊二搭跟住啊雙影紅，咁就冇跟散到，咁但係。輸得都比較遠啊，雖然睇個名次唔係話咁遠呢，衝出嘅話，徐雨石又好似冇乜有近嘅表現。咁通常如果泥地好落雨都 OK，咁但係上次見佢都麻麻地，所以我諗衝再跑嘅話，我諗都係求減分，我諗都係等一等先，等跑返草地再諗啦。好啦，數落就係8號嘅長勝力區就配咗霍雲星，咁泥地就跑嗰次未得嘅。其實上次我都有買呢隻馬，咁啊潘頓其實草段都好積極啊，咁但係就省住隻馬都唔去，咁啊會唔會好似廖開明另外一隻長勝將軍咁長勝力區轉馬房會有好表現呢？嗱，呢隻就有啲懸念啦，咁我就信馬未得住嘅。咁但係如果大家都覺得啊，其實會唔會係韋達練得渣呢？換廖康明呢？所以如果大家中意嘅話，呢隻都可以少注買都可以，但係我自己就唔會買呢隻馬啦。好啦，咁跟住呢，我介紹嘅馬匹呢，就係呢個今場嘅心水啊，3號魅力寶區啊，咁就麥文堅騎啊，咁啊揀呢隻馬嘅原因都有唔
少嘅。咁第一個就係佢個評分由最初97分，如果大家留意佢97分呢，係呢個2023年嘅馬季呢，佢都係跑得好近嘅，跑第4嗰陣時就跑1600，咁1200都贏過啦92分啦。咁當然而家年紀大咗7歲，可能就冇咁好。咁但係其實如果大家有留意下，佢3班甚至4班呢，成日都近嘅嚇，只不過佢就可能啲對手爭，即係對手真係比較強少少，同埋佢個跑法呢都比較被動啊，比較後啲啊。咁但係泥地嘅話就好特別嘅，你識跑就識跑，唔識跑你幾好形勢都冇用。咁所以再加上第三隻阿麥文堅就生日啦，通常生日有啲賀壽馬啦。咁我睇過麥文堅咁多馬之中比較好又有分頭，我諗係魅力寶區會比較着數少少嚇。咁就睇下會唔會外搭一衝咁樣贏呢？其實隻馬個跑法都好有彈性嘅，跟前啲又得，或者手好後跟住再追都得。咁上次嗰場1000米彩虹七色又係一個問題馬，咁最後都贏。咁其實如果大家留意呢，魅力寶區呢前幾次啊，甚至季初呢，都落好多陣飛嘅，即係唔似話係幕後對佢冇信心，但係就跑落就真係爭少少。咁所以睇下今次會唔會透過佢嘅班理啦，再加佢嘅泥地性能啦。咁呢場對手，我覺得最強可能都係得係阿起舞飛飛啊！數落真係冇咩強嘅馬，強嘅意思即係啲側身馬又未必話真係咁好嘅話呢。所以呢隻馬如果大家有本，其實就可以買多啲啲嘅。咁但係因為我就真係呢個頻道就真係暫時都輸咗60蚊，都幾心痛啊！咁所以建議嘅話都係買少少為主啊。咁啊，一 win 3批會比較理想啲。同埋有留意今次個魅力寶區就真係做翻個啱 number，因為有啲網友咦，點解謝飛你推介啲馬同你噏嗰個馬嘅 number 唔同？因為其實我都係就咁cap 個圖，咁今次都有啲心機啦，改埋個 number 啦。咁我相信大家都唔會買錯啦。好啦，咁數落就係再睇落去啦，就呢個5號平天紅啊，咁啊泥地得唔得就唔知道啦。咁啊上次麥文堅騎咁啊棄騎啦，就揀呢個魅力寶區啦，都輸得比較遠啊。咁我估佢泥地性能應該係麻麻地，咁啊就排個10檔。咁呢隻我暫時都係唔要住啦。好啦，咁最後一隻就係叫做後無來者，呢隻馬好容易噏錯嘅咩？後無來者，咁啊，我覺得係屬於叫做潘大偉嘅寶藏啊。其實隻馬應該都唔錯噶。潘大偉應該係咁多馬之中呢隻馬係跑入第3嘅其中一隻馬。大家都知潘大偉大部分馬都係跑唔出嚟嘅。咁但係就係排11檔，佢通常都係一口氣一外搭一衝，一衝就過晒，一係就冇嘅。咁如果大家跟開呢隻馬呢，咁我又建議大家不妨買少少，但係本身冇買開就唔買啦。咁因為我真係冇買開啦。咁呢個如果大家係買4重彩，可以做一個兼拖嘅配腳啦。但係我因為唔會買4重彩，所以我諗呢隻嘅話叫做一係有一係冇 all or nothing 嘅馬。如果大家4重彩啲就可以。買個配腳啦，或者真係有買開就買啦。咁啊，潘大偉寶藏都要留意㗎，即係如果落到40分5班呢，應該大家都可以即係幾鋪來就要跟住，再加今季嘅方嘉柏要爭練馬師冠軍呢，呢隻馬真係不容忽視啊！好啦，咁跟住呢，就都話想透過今次嘅頻道都想講一啲。同其他頻道有啲唔同，或者有少少叫知識點，或者係大家研究下咁，因為我都未必係準確嘅。咁首先第一樣我哋都要認識嘅呢，就係啦，咩叫機會率啦？咁機會率嘅意思就係呢，其實以第3場為例呢，咁其實總共有12隻馬，咁能夠跑第一嘅呢，就只有1隻。咁所以如果聽日係冇退出嘅情況下呢，12隻跑齊嘅話呢，咁如果你買 win 嘅機會率呢，就係1除12啦，即係1 over 12。換句説話呢，係如果正常計啊，咁真係一個評分同埋讓磅呢，其實個機會就係0.08333無限嘅3啊，即係其實就係大約係8% 多啲，即係嘅意思就係每12隻先至有1隻馬，其實就
個賠率呢，如果買 win 嘅話呢，其實理論上呢，即係呢個叫讓磅制度呢，應該就機會均等嘅情況下，如果隻馬嘅 win 呢係大過12倍嘅，即係起碼你都有10倍呢，其實先抵買。如果你買到好熱呢，除非你真係隻馬計過晒，好有信心啊，又收埋內幕消息啊，個騎師又贏得啊，咁先會抵買。咁所以如果 win 嘅賠率少過12倍或者10倍呢，其實真係要三思下。好啦，咁跟住講我比較中意嘅買法啦，就係叫做位置啦。咁位置呢，就因為有3個名額，咁所以就我哋嘅分子係3啦。然後分母即係因為我哋有12匹嘅參賽，以第3場為例，咁所以個機會率就係3×12啊，即係我哋叫1 over 4，就係簡單嚟講就係0.25啊，即係25%啊。咁換句説話呢，其實位置嚟講呢，你應該係個賠率呢，理論上係高過3到4倍呢，先係叫做合理嘅。咁但係位置3到4倍多唔多呢？我覺得比 win 嘅機會率係多㗎。即係當然你3隻都熱門走晒嚟，得十幾蚊，十幾蚊就未必有咁多嘅賠率。但係喺直播率嚟講呢，我個人覺得嚇，即係呢個唔一定啱㗎嘛。有師兄師姐睇到可以更正啦。咁喺中個機會率會嚟講就會易啲啦。咁個賠率嚟講，有時你揀啲半冷啊、中冷，其實多時有3、4倍，或者好似天火同人60幾蚊嘅嚇。如果你尾場見到落雨，其實勁好運落雨又好嘅，都有60幾蚊、50幾蚊嘅。咁呢個就會抵買啦。即係如果喺嗰個直播率嚟講，我唔需要一定要跑第一嘛，跑頭3名啊嘛。咁所以呢，我就點解會中意買位置呢？就多啲嚇。咁位置嚟講，其實而家個賽制即係嗰個叫派彩嘅賠率呢，其實對我嘅買法有啲影響啊。其實我個人呢，係中意比較以前嗰種叫做比例制啊。比例制就係佢可能個比例就係可能1.2到2倍或者1.5到4倍咁。其實我個人就中意呢種。咁呢個呢，有機會呢，我都會未來有時間呢，都會同大家探討下點解我會中意以前嗰種買法多過而家種買。咁所以點解佢個賠率制度一轉咗，我有一段時間冇買呢？其中一個值博率嘅原因呢，都係其中一個原因嘅。咁啊，但係就因為其他嘅事故啦，或者一啲機緣巧合啦，咁啊入翻呢個賽馬，亦都係做一個頻道啊。咁啊，所以就希望都係透過呢個簡單嘅知識點呢，等大家知道之後呢，喺買馬方面呢，都會喺嗰個落注嘅比例上會更加精準嘅。咁啊，頭先講就係心水計算，如果大家聽嘅話呢，其實我大部分都好多馬都唔係咁睇好嘅情況下呢。咁呢，我自己計算過呢，我認為啊，呢個魅力寶區嘅聽日嘅機會率呢，都有大約75% 係跑到位置，75%即係三個名額嘅位置啦。咁我估計其實呢場都係大約4至5匹或者最多6匹馬跑嘅。咁如果以6隻嚟計就係0.5啦，0.5即係有50嘅機會，50嘅機會就係如果你個位置係多過2倍呢，就抵買。點解？因為1賠1啊嘛。如果你少過2倍，如果個機會率又係得一半呢，就未必抵買啦。咁調翻轉，如果係都有7成5嘅機會，所以如果你嘅位置賠率譬如有1.8啊、1.9呢，理論上係抵買嘅。咁所以呢，聽日我可能呢隻會買多啲啲嘅，就希望可以追翻個本。但係喺呢度嚟講呢，我可能都係推介翻1 win 3 pay 啦，都係始終都係鼓勵翻，希望小注怡情，甚至係唔到咁樣。好啦，咁總結翻就係3月8號星期日呢。咁我個人嘅心水就係3場3號嘅魅力寶區啦，就10蚊 win 30分 pace，咁總投注40蚊。咁都係嗰句啦，如果大家發覺唔對路，其實就應該買到第2、3次見到仲有少少微利，其實應該就唔買啦。或者見到第5次都慘啦，輸咗20蚊咁心痛，就真係以後都唔買。但係你話唔係嘅，都係叫做輕注娛樂注啦，都係最好唔好啦嚇。始終都係唔一定贏。咁輸咗個飛馬再得翻140蚊，而家如果聽日魅力寶區又唔好彩又輸咗，咁可能得翻100蚊啦。咁輸100蚊都真係超級心痛。所以就話可以嘅話呢，就唔好買啦。如果真係買，就可以俾大家一個參考啦。就小注10蚊 win 30蚊 pay，咁就真係小注啦。咁同埋都係按大家自己嘅風險量力而為啦。咁啊
今集就去到呢度啦，拍得比較長啲，咁亦都係希望都解釋多啲啊。咁啊，除咗喺揀碼之外呢，可能喺投注策略啊、機會率啊，甚至未來有機會講下啲叫海利公式啊。咁希望盡量喺少輸嘅情況下，咁啊得到一個樂趣啦。咁最好都係嗰句啦，認識賽馬，遠離賭博。咁我係謝飛，咁我哋下一次再見。咁啊，歡迎大家 like、subscribe 同埋 comment 嘅。咁我哋下次見啦。